嗱，今日咧好開心咧，我就邀請阿 Billy 上嚟呢個 Master Round Table。係嘅，咁我叫阿 Billy 啦。咁其實我就同阿 Morris 之前就喺一間好大嘅保險公司認識嘅。咁嗰陣時我就喺嗰邊度處理緊啲煙化嘅 services 啦。咁佢係我哋嘅 end user 啦。之後其實我都做過幾間，無論係上市公司、4、9牌嘅證券公司啦，咁亦都有insurance brokers 啦。咁呢啲都係喺我之前服務嗰間上市公司金融集團嘅旗下啲公司啦，咁一啲持牌機構咯。咁我亦都做過一啲中資嘅投行啦，咁亦都係處理翻IT 運維又好，或者安全運維，即係我哋香港叫做 infrastructure and operation 啊，同埋 project 佢哋叫 engineering 啦。咁亦都有做一啲security operation 啦，咁啊去 manage outsourcing 嘅SOC vendor 啊，咁等等嘅嘢嘅。咁亦都有做銀行啦，咁銀行有做 corp bank 啦，亦都有做一啲 retail bank 咁樣咯。哇，咁亦都係非常之嗯豐富啊！咁我同阿 Billy 嘅淵源就好似阿 Billy 咁講，其實去翻我諗都有10幾年前。咁嗱 Billy，你而家就係 Head of 呢個 IT Infrastructure 同埋 Engineering 啊。咁同埋咧，我要恭喜你喎，你啱啱攞咗呢個 World CIO 200，我哋入正題啦，嗱，Cyber Security。因為其實呢幾年咧，當我哋講緊 AI 啦，同埋即係好多企業去做好多 FinTech solution 嘅時候咧，其實喺你哋資訊科技嗰邊嘅層面去睇嘅時候咧，咁第一件事梗係話，喂，你安唔安全先？或者係你喺網上面嘅世界，其實公司係好 care 嗰個 security 嘅問題噶嘛。咁Billy，嗱，我哋今日可能會 touch on 幾個 topic 啦，即係譬如而家喺你嘅經驗入邊咧，你見到企業嚟講咧，一般受到網上邊嘅一啲嘅攻擊啊，或者係 cyber security 嘅一啲威脅嘅時候咧，係咩比較多咧？我用好粗略咁分兩大類啦。第一類就係一啲漁翁撒網式，咁基本上就係啲 spam mail 啊，或者係一啲POX scanning 一啲嘗試嘅入侵動作啦。咁呢啲基本上佢哋全部都已經 automate 晒，甚至用 AI 去自動化呢啲咁嘅攻擊，就去試下有冇着數嘅。即係講得白啲，譬如你公司嘅網頁，或者你公司嘅 email domain，咁佢就會漁翁撒網咁樣去 send 一啲釣魚電郵入嚟，咁就嘗試去做一啲攻擊。咁呢啲基本上我首先講，譬如POX scanning website 嗰部分啦，可能你掃描嘅頻率就未至於每日不停咁掃嘅。咁但係如果譬如一啲大公司，譬如啲匯豐嗰啲，基本上佢7成24俾人掃緊㗎。咁所以都好睇你公司嘅 nature 啦，同埋睇你嘅知名度啦。咁呢個威脅性就係越出名，或者你公司越有即係越容易攻擊你去揾到錢嘅，咁你俾人攻擊嘅機會就更加大啦。即係我撇除咗嗰啲係啲政治原因走去攻擊你嗰啲啦，我純粹喺商業角度睇一間商業公司。咁如果你係金融業或者係做啲 online business 嘅，咁你受到嘅攻擊係會多嘅，相對按比例。其實你睇翻 Hong Kong Short 個 report 都會係有類似呢個 trend 啦。喺舊年嘅 report，今年出舊年嘅 trend 嘅 report，或者或者警務處都出咗一份，最近都出咗份 report，都有類似呢個反映到呢個 trend 嘅。係。咁至於第二類就係話spam email，咁基本上大部分公司收到85%到90%都係 spam 嚟嘅。咁當然比較有規模公司其實係 anti-spam 隔晒咁滯啦，即係可能隔咗成90幾個 percent。咁所以喺用戶嘅角度就唔多嘅，其實真係唔會話，我都打開個電郵全部都係 spam。其實你唔覺嘅，因為 anti-spam IT 嗰邊已經幫你把關，擋咗都9成幾以上啦。咁但係問題我插一句先，係就正正呢個 point 咧，嗱，我近呢幾個月啦，真係嘗試收過咧一啲假扮咧你嘅上司啊，即係話咧，阿 Billy，我係你上司邊個邊個邊個，咁唔該你幫我嗱聲去做一個 task 啊，咁好啦。如果你唔留意嗰個 sender 個 email address 咧，你就咁用佢嗱，佢又好似突然之間佢可以捕捉到你近排同你個上司有啲咩 interaction 啊，做啲乜嘢嘢嘅喎。咁咁叫你去做一啲 transaction 啦，或者叫你去 send 啲 email 啦。呢啲咁嘅 email，其實你嗰邊會點樣處理咧？喺 IT 嘅層面。嗱，其實我要分幾個層次去講先啦。頭先你講話佢知你同你上司講咧，咁其實就已經有啲 red flag，即係有啲危險㗎啦。點解咧？正常如果假設佢純粹係扮你公司 CEO，因為通常網頁啊或者你上市公司連都有啦，係係啦。咁你都有啦。咁佢啲 public data 攞咗翻嚟先，咁跟住就會佢亦都知道你舉例你係 CFO，咁佢就要扮 CEO 揾你啦。咁如果係呢種咁嘅 public 資訊做嗰啲嗰啲釣魚攻擊咧，
都係一種 APT，但係呢種係比較低層次嘅。某程度上你可能留意少少啲內文啊，留意少少件事，你都會覺得唔合理，你就可能已經唔會中招㗎啦。咁但係頭先你講嗰種咧，佢知道咧有某程度上有機會就係個黑客已經入咗你公司，睇到你啲 email 係咪啊？係啦，咁佢就做一個叫 interpersonally sorry， 即係咩意思咧？就係佢已經知你同你老闆傾緊一個 project，舉例説，或者傾緊一啲嘢。咁跟住之後咧，亦都知道你哋平時可能講嘢嘅通啊，或者你哋溝通嘅模式，佢捉到啦，即係可能入咗嚟3、5、7個月你都唔知。咁跟住佢捉到晒之後咧，佢就去辦啦。可能佢知道你老闆出咗 trip，佢呢個時間喺飛機上邊，咁佢就俾個 urgent task 你。咁因為你又 reach 唔到你老闆，佢即係雖然飛機依家有衛星，但佢未必上網噶嘛。如果佢唔上網，你揾唔到又好 urgent，跟住嗰單嘢可能真係堅嘅喎，或者譬如你哋傾緊一單 deal 做緊 M&A 咩都好，咁你要過數啦，咁你真係會賴嘢嘅。係，咁所以呢個我諗阿 Billy 多謝你嘅分享，呢個好重要啦，因為我諗其實咧應該咧唔少人有咁嘅經驗嘅，咁而我亦都覺得有唔少人真係賴咗嘢嘅，因為好多時周圍上次我哋睇新聞都知啦，有一啲人直情係佢專業人士嚟嘅。直情係將一筆錢咧，就先到出街，後尾先發覺就俾警方截咗啦咁嘅樣。咁所以變咗依家係我諗嗱，呢個亦都反映咗就係而家嗰啲黑客咧，或者係嗰啲詐騙集團啊，佢哋用嘅伎倆咧係越嚟越高級啊。咁啊，甚至乎會用 deepfake 啦，好多時我哋覺得係嘛 deepfake 喺你哋嗰邊會係點樣去處理咧？嗱，其實分享多少少啦。頭先你講 Sender 就係一個好好嘅方法，但係問題如果佢連你嘅 email 系統都 hack 埋咧，係啦，咁嗰啲係更加大件事啊。所以其實就要講下你公司嘅 internal detection 啊，好多嘢啦嗰度。咁亦都翻頭先你講 deepfake 嗰個問題。咁上次一間好出名嘅公司唔見咗2億嗰單嘢咧，咁其實就係佢用一個網上嘅呢類型嘅網上 online 嘅軟件啦。咁佢直接就 call 會 call 嗰個local CFO 入嚟。咁跟住，因為佢有 deepfake 噶嘛，咁個樣就係假嘅，聲亦都係假啦。咁就跟住就會催促嗰個 local 嘅 CFO 匯錢去英國，咁跟住就唔見咗2億啦。咁之後就東窗事發知道咗啦。咁其實呢個就嗰單嘢之後咧，我知道有啲行家咧就用行政手段嘅，成個 management team 咧每個月咧都要去開會講一啲 secret code 嘅，即係嗰個月如果有一啲佢哋叫做敏感 transaction 或者敏感指令，咁佢哋要對咗個 secret code，證明嗰個係真人，咁你先至可以去做。咁每個月換一次，因為佢每個月都有個 monthly 嘅 management meeting 或者一啲 senior meeting 啦。咁我知已經有公司做咗呢樣嘢㗎啦。即係對啱好啦。呢個係一個行政手段啦，我哋叫做唔係技術手段啦，係咪？咁呢啲都係一啲方法嚟嘅，好老實講。咁但係係咪好咧？咁depends on 你公司係點樣運作啦？咁好老實講。明白。咁但係你話我哋用啲技術手段嘅，咁就當然有好多方法啦。咁譬如用 AI 對 AI 啦，即係其實今天你有一個 deepfake 入嚟，同埋就係我哋會分析條片啦。咁 AI 上邊有啲偵測翻嗰條片究竟嗰個影像究竟係咪真啊？咁當然你話喂，你呢條係 live stream 嚟喎，你唔係話平時收到條片就去分析啊嘛。咁呢種情況咧，其實就要靠內部流程啦。就算你係 CE 用個 video call 走入嚟都好啦。咁其實內部流程都要有人撳 approval 有 system 啊嘛。喺呢啲咁嘅approval wise 嘅時候去 detection，同埋就係你內部出錢都好啦。咁其實你都你個 finance system 都應該要 trigger 啲 red flag 噶嘛。即係突然間有2億要出，咁你有人入有人批都好啦。咁都要睇下嗰個 account 係咪一個平時會開錢嘅 account 啊，定係一個新嘅 account？行政手段係多嘅。咁亦都有啲公司甚至會喺啲指定通訊軟件上邊度裝咗一啲 AI 嘅 detection。佢入嚟嘅時候已經real time 做緊分析。咁但係問題仲係我理解喺業界呢啲工具都係比較初步，同埋個成本都唔低，亦都真係好坦白講，你嗰個成效係咪咁高咧？因為你使一大嚿錢做咗呢樣嘢，at the end of the day 其實你都係要睇 user 啊嘛，同埋都係睇你個流程點去保障啊嘛。反而你話搖佢開戶嗰方面就個效益就會大好多，因為你日日好多人開戶噶嘛，即係譬如你證券行又好，銀行都好，其實而家好多搖佢開戶噶啦嘛。咁嗰啲就真係大家都會用好多AI 嘅方法，或者用好多 machine learning，用好多唔同嘅tools 或者technique 去偵測呢啲 deepfake 嘅攻擊咯。明白。哇！我就咁聽咧 ，Billy 好，即係
好恐怖嘅，其實就係即係喺個網上世界咧，正邪兩股力量嘅抗衡啊！咁啊，呢啲其實喺我哋平時 business 我哋 user 嘅層面咧，我哋係見唔到嘅啊！咁所以我覺得我哋今日個 video 咧就非常之有用啦。咁啊，另一樣嘢咧，阿 Billy，我哋咧就即係我都聽得好多，就係嗰啲咩勒索軟件啊，係嘛？係即係嗰啲黑客咧就利用勒索軟件，咁啊當然啦，佢會攻擊好多唔同嘅機構，包括係咩金融啊、醫療啊，因為你即係呢啲係最 sensitive 噶嘛，金融啊、醫療啊，甚至乎一啲基礎設施啊。運輸啊、能源啊，係嘛？即係呢啲，甚至乎呢個問題點解咁緊要咧？可以係升級去到國家嘅層面噶嘛？譬如中美之間或者其他國家同國家之間，喂，你可以話喂，你哋啲黑客咧用一啲軟件咧嚟破壞我哋嗰個基礎設施啊，或者嗰樣嘢。咁呢啲喺你哋 IT 嘅世界咧係點樣去處理咧？其實你 ransomware 啦，其實都出名啦，已經唔係由 day one 可能放出街，你就可能經過一個漏洞入咗一大堆機，跟住就問你攞錢，咁呢啲係最初期嘅模式啦。咁今天進化到就係ransomware as a service，即係啲 hacker 基本上係 target 某間公司或者某個團體，咁佢入咗去之後，其實佢唔係即刻就要鎖住呢啲嘢問你攞錢咁簡單，咁基本上係。佢要破壞埋你個 backup 啦，令到你業務癱瘓啦，令到你即係譬如醫院成間醫院可能英國都試過啦，一大紮醫院俾人 ransom 咗，咁佢都唔係問你攞錢，我純粹唔令你服務唔到，咁呢種亦都係一種攻擊啦。甚或乎就係佢要偷咗你一啲嘢，跟住之後再 ransom 埋你，咁你譬如你係軟件公司，我偷晒你啲 source code，跟住我再 encrypt 晒你所有嘢，跟住之後你基本上你個軟件有咩漏洞我又知啦，咁跟住之後你又要俾錢我，俾完錢我之後，其實可能我甚至條 key 都唔俾翻你，咁就算我俾翻你都好啦，咁其實你嗰個商譽同埋你冇咗 source code 之後，其實對一間軟件公司係個影響係好大，因為冇錯，你基本上嗰個係你嘅資產嚟噶嘛，佢已經偷走咗，冇錯。所以其實我哋嘅防禦咧，其實基本上就有多層啦，即係你傳統防毒其實係做得好 minimal 㗎啦。今時今日，即係我哋由所謂講 defend on in depth 呢樣嘢都講咗好多年。咁其實就係由最簡單咁講，就係防毒軟件啦，MDR、EDR 呢啲工具就係一啲偵測嘅工具啦，同埋就係你點樣去respond，即係其實你偵測到之後你要反應㗎嘛，因為你究竟判斷嗰個係乜攻擊，咁好多自動化工具你要用得到。你要需要有一個70/24嘅 SOC 幫你，咁就算去到呢啲 level 都好啦。其實對於如果你係一啲譬如一啲好大嘅金融機構，其實都未足夠。咁佢哋甚至乎就係MA 就一定要你有 SCDB 啦。其實即係一個有 air gap 嘅 offline 備份，咁就確保你個即係真係俾人 encrypt 晒啲嘢啦，都好你有一份備份係 offline 佢 encrypt 係啦 offline 嘅 encrypt 唔到嘅，可以好快咁 resume 個 service 嘅。咁但係問題，你俾人偷走咗個資料，咁你始終俾人偷走咗啦，或者你一啲production system 你要 resume 都係要時間啦。你就算你有 SCDB，你好快咁恢復到業務，恢復到你呢啲數據冇唔見都好啦。咁但係點講都，你某程度上有損失啊嘛，亦都有一啲資料外泄嘅風險啊嘛。咁所以其實去到要用到 SCDB 呢啲 offline 備份已經係 last resort 咁滯啊，即係你得翻兩個選擇啫嘛。你有 SCDB 你咪倒翻佢恢復業務咯。如果唔係，你基本上你都要揾一啲專係交贖金嘅公司幫你同個 hacker 即係交贖金，跟住點樣有方法確保佢真係俾翻條 key 你去 decrypt 咯。咁呢個都對於一啲大嘅公司嚟講真係兩難嘅。咁因為你交贖金你就鼓勵咗佢啊嘛。但係如果你冇嗰份 SCDB 冇 offline backup，你業務都做唔到，其實你都冇得揀。勒索軟件咧，其實個 impact 都好大嘅，對企業嚟講嚇。冇錯，冇錯。係咯，咁同埋 Billy，其實喺你過去嗰2-3年嘅工作經驗入邊咧，in general，其實你見到呢啲咁嘅 cyber security 嗰啲 incident 啊，係咪嗰個 volume 都增加得好多咧？其實係有少少兩極嘅，即係如果一啲即係譬如政府部門、公營機構咧，個 volume 係上升咗嘅。咁但係亦都調翻轉啦，喺私營機構嚟講咧，舊年嘅 trend 係下降咗，因為前幾年升得快啊嘛。咁啲公司都開始投資多咗啦，亦都開始大家都會明白呢個重要性啦，因為知道唔做唔得啊嘛。因為好坦白講啊，以前香港喺即係除咗金融業之外咧。大部分呢啲行業對 cyber security 嘅嗰個 investment 好細，咁所以佢哋喺嗰方面嘅保護係不足嘅。咁 given 係呢啲情況，咁就變好多煙神出咗嚟啦。
咁但係因為都經過咗過去幾年不停有好多公司中招，好多見報，好多呢啲咁嘅煙神出現咗之後，大家都明白你係唔做唔得咯。特別公營機構都出事啦。咁跟住之後，大家就明白到嗰個cyber security 個 risk 係存在咯。明白。我仲有一條問題咧，Billy，就正係你頭先講嗰個問題，即係話公司開始去加緊部署啦。咁有啲公司就當然我係in-house 投資去建一個好係嘛 robust 嘅 system 去 defend 啦。有啲就係話喂，我買第三方軟件，我 outsource 俾人做。咁嗱呢個又可能會衍生第一個問題就係喂，你第三方軟件到底有冇安全漏洞咧？即使你俾好多錢啦，但係問題就係除非你去decode 晒佢所有嘢啦，因為你入邊嘅嘢你未必睇得清楚噶嘛。咁呢個就所謂嘅即係供應鏈嘅一個風險啦。咁 Billy 你點睇咧？嗱，其實供應鏈風險咧，你講緊兩個問題。第一個問題就係software development 啦，即係一啲你買翻嚟軟或者佢幫你寫又好，你買一個佢寫好嘅軟件都好啦。咁呢個都係第三方啦。咁呢個係一個來去都係一啲行政手段，由合約啦到買保險啦，到你同佢嗰個 audit 啦。因為有啲大型公司同佢簽合約，可能每年要做一次 on-site audit，可能要同佢做，要佢交一啲 code review report，即係有 IA 做嘅 code review 啦，有 SOC Type 2嘅 report 啦，要佢攞 ISO 啦，即係你有好多 contractual 同行政同埋governance嘅嘢可以對佢做嘅。咁但係做晒咪代表天下無敵？一定唔係。但係你做咗咧，基本上嗰個 control 會嚴啲嘅，咁個風險會相對降低咗啦。咁至於服務方面都類似啦，頭先講嗰堆咩 ISO 又好 SOC 都 Type 2都好，咁呢啲基本上都會變成嘅你一個 standard contract 入邊你要佢 meet 嘅嘢㗎啦。咁如果佢係一個outsourcing 嘅 service 嘅話，甚至你每年會做 on-site 啦，好多公司都係咁啊，走入去嗰度睇下佢日常工作係咪真啦，同埋抽佢啲 sample 啦，派自己嘅 auditor 走去同佢 auditor 睇下佢 audit 現香到寫啲 audit report 係點啦，咁同埋佢有冇第三方，譬如揾無論 Big Four 又好，或者一啲 security vendor 做一啲內部嘅security review，或者一啲independent assessment，按佢成個流程 control 嘅 framework 等等呢啲，即係其實佢都會做嘅。基本上今天為咗應付第三方風險，不過主力都係一啲好大公司先有咁嘅財力同埋要求到。因為你要求佢咁多嘢咧，其實所有都係錢嚟嘅。即係你每一樣嘢加落個 contract 度，你要人哋 compliance， 對方就會問你收翻錢，好 fair 嘅。咁所以變咗對中小企嚟講，呢個就係更加大嘅壓力啦。同埋呢個供應鏈安全嘅延伸咧，除咗大公司要使多啲錢，要令到啲 vendor 或者服務供應商提高之外咧，咁 CI 呢條法例過咗之後咧，其實佢都有要求嗰啲CIO， 即係critical infra operator 或者叫做 organisation 啦，即係嗰啲入咗嗰八大行業入咗呢個監管嗰啲機構咧，其實佢都要管第三方。咁所以咧，其實呢樣嘢咧，對於嗰個第三方，即係一大堆中小企，其實 serve 緊呢啲公司噶嘛。即係譬如舉例電廠咁，中電肯定中㗎啦，大家都知。咁你 serve 中電嗰啲第三方，其實你都要受呢個法例影響，因為你令中電中招，中電當然係會俾人罰錢啊，有好多問題啦。咁但係問題，中電係有暫管呢啲第三方啊嘛。咁呢啲第三方都要諗辦法去提升自己嘅安全保護。咁所以其實呢個第三方供應鏈其實一變咗一個雙方要處理嘅問題，就係無論我係大公司，我受監管又好，或者我為咗自己個 business 嘅安全要處理第三方 third party risk，或者我 under MA 我要處理 third party risk，係第一個 initiative 啦。第二個就係我提供服務嘅人，其實我都要提升自己，去令到我可以做呢啲生意。因為如果第二時其實當嗰紮大公司個安全標準越提越高，或者政府嘅監管越嚟越收緊緊，或者越嚟越多行業跌落去啦，譬如澳門呢12個行業啦，內地更加多啦，新加坡已經出咗第2版嘅網絡安全法，又再收緊啦，即係同埋擴大範圍啦，台灣亦都有啦，即係其實對於呢個第三方風險唔係單單對於大企業係一個要處理嘅問題，其實對於中小企今天都要處理，因為你要做生意。明白。我諗非常之詳細啊，多謝你啊 Billy。Billy 嗱，根據你嘅了解啊，喺 cyber security 嘅譬如法規啊，係嘛，同埋你頭先講過嘅，通過行政手段或者技術手段去到防禦啦。喺我哋周邊嘅鄰近嘅國家入邊，包括內地啊，包括新加坡啊，或者東南亞，有冇一啲 country 其實喺你哋嗰個 IT 界咧係覺得做得非常之好嘅，其實係其他 country 可以去效法或者可以去 catch up 嘅咧？因為其實每個地方嗰個法例嘅發展時間唔同啦，同埋佢哋嗰個
day one 嘅諗法有啲唔同啊，所以好難直接比較嘅。但係嗯如果你話發展得比較早嘅，譬如新加坡，譬如內地，咁因為佢哋早咗講緊17啊、18已經做咗啦嘛，第一版啊，即係第一個法例嘅訂立開始行。咁佢哋啲嘢係相對嚟講，無論配套同埋個點樣去落實，已經係清晰嘅，亦都已經做好咗。咁跟住之後，佢哋先再 enhance 佢個 control 嘛。咁澳門19啦，咁香港就啱啱先叫做立法完成，下年叫 enforcement 啦。咁變咗仲係好多都係仲係做緊開始。明白。咁如果你話純粹喺金融業對標，其實香港 MA 其實同新加坡都好近嘅，即係大家都好貼嗰啲嘢。咁所以其實金融業本身就大家都冇話好明顯嘅差距。咁就算同美國比都係啦，因為其實美國呢啲法例都基本上都多嘅，佢哋亦都control 得嚴嘅。咁所以咁但係如果你話唔同行業，即係譬如你話運輸咁我哋好明顯以前係真係冇嘛。咁佢哋真係要去 catch up 呢個 gap 咧，係要啲時間。明白。OK， 多謝晒阿 Billy。我希望我哋今日呢一條片咧，係多啲 business head 咧或者係 user 去睇到啊。因為咧，其實講真咧，我自己係一路喺你話FI 又好 corporate 都好咧。但 cyber security 講咗幾年㗎啦。但我好肯定咧，好多包括你係 senior executive 咧，佢真係唔係好清晰咧 IT 點樣做，或者公司點樣去部署。咁所以呢個其實係好不幸，因為點解咧？好多時你嗰個風險係衍生自邊度啫？生嚟到你前線工作人員或者係你 business 嗰邊嘅唔為意啊嘛，係咪？係包括我哋頭先講嘅冇錯你嘅 email 入邊啊，或者你好多時平時 day to day 嘅一啲 behavior 就會暴露咗一啲嘅漏洞出嚟，令到啲黑客咧有機可乘㗎啦嘛。咁所以都要再次即係好多謝你今日好多 insight 咧，我覺得係非常之有用啊，係嘛？咁啊，講下呢個獎啊，不如好唔好啊？其實呢個獎係咁嘅，咁其實10年前佢哋就響呢個好埃及啦嗰邊設立嘅，如果冇記錯就係。咁跟住之後，咁佢哋就啱啱今年就開咗香港站啦。以前其實都有香港人攞嘅，不過通常以前香港人就可能要去新加坡攞啦，或者要去其他 country 攞啦，因為其實佢哋係唔同 country 都會有一個頒獎典禮啦，咁樣啦，去做呢件事啦。咁今年佢哋就香港都開埋香港站有得攞，喺香港攞啦。咁我就去申請個獎嘅時候，就係佢哋首先會邀請你問你有冇興趣申請啦。咁跟住之後，咁就要將你啲 project 啊，同埋你做過嘅一啲無論係 long project 一啲 on management 嘅經驗等等嘅，去同佢哋分享啦。咁之後佢哋一個評審委員會輪選完之後，就會決定會唔會獲到個獎啊，或者獲咩 level 嘅獎。因為有啲可能比較年資比較再年長啲，咁佢哋會頒一啲譬如好似master 啊，甚至係一啲 legend 嘅獎俾佢咁樣。係。不得了啊！咁啊，因為我見到喺 LinkedIn 上邊咧，大家好多時都講緊呢一個獎項，即係競爭都非常之激烈啊！咁簡單嚟講，就係佢係去認可翻，即係你喺資訊科技界嘅一啲即係表表者啦。咁啊，我諗今日都傾得七七八八，希望將來有機會咧，我哋再深入去探討啦，好唔好 Billy？好啊，多謝你邀請我上嚟。多謝你 Billy，OK，拜拜。多謝，拜拜。